好啦，咁又我 Nelson 啊，肥姐啊，係，hello 大今日家好。介紹一個咧，就係香港人非常之中意一個一線海景樓盤，係嘛？就係呢個十里銀灘嘅維港半島啦，冇錯啦。係啦。咁啊睇睇景觀先啦。朝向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坐北向南，坐北向南嘅一個景觀啊。咁啊，同埋咧見到就有個海灣大橋啊。咁我哋對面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信寮灣啊。咁見到呢兩個山中間度咧就係星河嘅山海半島啦。咁啊山嘅右邊嗰啲樓度咧就係九銘乳海啊。嗰個都屬於信寮灣啊，金融街、海世界全部喺晒嗰邊㗎啦。咁啊再後最好遠有煙通嗰度，有再後邊嗰度咧就係雙月灣係啦。咁應該都好多朋友仔都有去過嗰度。所以咧就睇到真係好遠嘅。係啦，有啲距離㗎嚇，同埋咧。每逢節假日、週末嘅話，呢條海灣大橋咧塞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係啦，有車展睇嘅。係啦 ，OK。咁啊睇翻啦，咁啊純南向嘅景觀啊，咁啊其實見到前面都有啲工地嘅嚇，亦都有啲樓起緊嘅，嗰啲都係我哋咧就係維港半島嘅別墅嚇。係啦，即係之前咧，我哋成日都講，哇！呢度咁大笪地，一定起高樓啊，係點啊！我哋嗰時講極咧，好多觀眾朋友咧都覺得係咪真㗎？嗱，咁而家咧就眼前俾你睇到啦。我哋下面咧有個圍板嘅嗰行嘅下面，全部都係會係前面嗰啲嘅別墅，4層高嘅啫。冇錯。咁跟住後面咧喺我哋向東嘅呢面咧，就會起2棟嘅高樓，係真嘅。所以向東呢一邊咧，我哋望過隔離咧，而家係非常之正啦，開揚啦，咁但係咧往後咧其實唔近嘅，遠嘅，但係都係叫有樓，我要預先講俾大家聽。同埋隔離樓盤就係合正東武灣啦，嘉士業啦等等啊。咁啊再遠處咧都望到啲樓啊，見到嗰個海灣度咧、內灣度咧就係嗰個富力灣嗰邊啊，見唔見啊？富力灣嗰啲都喺嗰邊嘅嚇。係啦。咁啊睇到啦，咁啊我哋呢個單位講翻啲單位啦。而家賣緊嘅單位係101平米一個3房嘅單位嚟嘅。係啦。3房2廳2衛。嗱呢個單位咧，當時咧疫情完咗，啱啱開關嘅時候，好多觀眾朋友都上嚟咧，好中意嘅，因為嗰陣時咧記唔記得我哋賣5期嘅時候咧，佢啲裝修係有少少差嘅，咁同埋咧就係嗱差嘅原因係同呢度有對比啊，冇對比冇傷害。因為呢度更加靚。係啦，咁同埋因為喺山上面啊嘛，咁佢嗰度賣緊都係100萬度啦，或者幾廿萬咁樣啦，3房嗰啲。OK，咁呢度咧係賣緊150萬嘅。係啦，啱啱即係疫情通關之後嗰時。係啦，嗰1-2年都係呢口價㗎，冇得走㗎啦。咁跟住咧，今時今日我哋翻嚟拍嘅原因咧就係，哇！而家好抵喎，係咪啊？冇錯。而家同樣價錢，送埋一個咧豪華嘅裝修俾你。我哋參觀下好唔好啊？好。好。嗱，呢個露台就夠晒大啦，係。同埋望住個海啦，非常之舒服啦。冇錯冇錯冇錯。咁啊，可以擺啲洗衣機啊嗰啲噼里卡啦嗰啲嘢擺。係啊，洗衣機啊咁嗰啲可以擺喺度，因為咧佢呢度咧係有來去水位啦，咁亦都可以晾衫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就係可以遮住房嗰邊，就冇遮廳嗰邊咯。冇錯。好，咁我哋去廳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成間屋先。嗱，因為咧呢一間咧係樣板間嚟嘅，咁咧就而家樣板間都出售喎。冇錯。係啦，我哋頭先講啊，疫情嗰陣時咧就係呢個價錢咧就係簡單嘅一個交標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同樣價錢150萬，而家你可以咧獲得一個咧即係設計師設計一個咧樣板房。係啦，包晒所有嘢㗎係嘛？冇錯 ，exactly 就係呢一間。眼見所有嘢啊，一花一草我都留翻俾你嘅，一支蠟燭我都留翻俾你嘅。咁啊，睇下你中唔中意啦。咁你中意嘅朋友咧就可以過嚟買啦。冇錯。但係如果你話喂，我唔中意喎，咁有冇其他選擇啊？有冇其他選擇咧？梗係有啦，樓上樓下都仲有少少單位嘅。咁咧，佢個總價就不得了啦。係。95萬起嘅啫，係等於以前5期嘅價錢，所以咧而家咧即係一線海景嘅單位咧，觀眾朋友想要細嘅單位，因為6期最細咧就即係都係呢個朝向，都係呢個朝向，係啦，只不過冇名設計師幫你設計，咁我就覺得50幾萬就我自己都一個名設計師啦。50幾萬交俾你設計。冇錯。開間都唔差㗎，開間都去到咧3米6嘅一個開間，3.36嘅開間嘅。好嗱，客廳過嚟咧就係餐廳啦嚇，咁啊餐廳空間都非常之寬敞，你見到啦。係啦，擺咗即係你中意招呼朋友嘅話咧，因為其實咁靚屋嘅話咧，冇你自己享用啊，一定要招呼車朋友過嚟食下飯嚇，食下海鮮係嘛？係啦。咁我哋咧可以望下個廚房啦。廚房咧其實咧基本上係冇改過嘅，全部都係收樓標準嚟嘅。咁廚房咧有個向東嘅窗，而家咧就係望得好，即係都係好開揚嘅。咁但係第時咧遠處咧幾十米咧都會有起樓嘅。海灣大橋望住。係啦，望呢度少少問。爭少少。係啊，間房就得。OK。因為俾我哋間房遮住咗。嗱呢度好嘅地方咧就係大嘅星盤係分2格嘅。嚇。
即係起碼都夠大啦。但係我就中意一格嘅。咁樣咧就我哋見到啦兩件套啦，都係用我哋國內嘅名牌啦，阿方太咁啊做晒㗎啦。咁至於上面嗰啲地櫃、吊櫃都做晒，咁同埋咧唔同佢呢度咧，全部咧都係嗰啲手工嘅各方面咧，都係精緻咗。同埋咧，記唔記得五期全部用木色㗎嘛？嗱呢度咧全部用淺色為主，就覺得更加開揚同埋舒服。呢度喺內地一個比較都有啲知名度嘅牌子啊，竹美家居做一個就係櫥櫃啊。OK， 亦都預留翻呢個充足嘅雪櫃位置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嗱呢個雪櫃咧，就可唔可以擺到雙門咧？勉強即係上面兩個門，下面一個咁嗰啲咯。但係如果你話真真正正嘅四門嗰啲咧，就唔得嘅，因為正常咧一定要我咁樣夠位先得。係，咁呢個就可能就係普通雪櫃啦嚇，就係做啲要求唔好太高啦啊。咁啊呢邊咧轉翻過嚟，我睇睇我哋嗰個入戶一個位置啊。咁啊，如果你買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就幫大家做好晒啦嚇。咁啊一啲咁嘅收納啦，我哋嘅一啲咁嘅鞋櫃啦，都抽屜即係櫃桶啦，全部都做好晒嘅嚇。咁啊，非常之 OK。佢鞋櫃擺咗喺呢度。鞋櫃擺。係啊，佢呢度仲有個鞋櫃喺度。嗱，呢個半身櫃其實咧，佢就係鞋櫃嚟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全部都係一格一格，就預咗俾你擺鞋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買嘅時候你唔中意個鞋櫃擺喺廳中間嘅，你咪搬翻過去咯。其實冇乜所謂嘅。係。咁我哋睇下啲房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動靜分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睇下呢個房間嚇。好嗱，第一間房。呢間房間就好啦，就係可以房出露台㗎。冇錯啦，嗱，佢呢度有對門咧，可以直接出翻去個露台嗰度嘅。係啦。嗱，佢呢度有對門咧，可以直接出翻個露台嗰度，瞓醒出嚟咧就好舒暢嘅。根本就開呢個窗都唔使開冷氣咁滯。係啊，好涼啊。非常之扯風啊。係啦。因為係今日都有啲熱啊，今日都成差唔多接近30度啊。係啦，咁啊擺張米半床，三邊落床係完全都其實冇問題嘅，係床尾嗰度咧都係有少少。係啦。都有空間啊，有逼夾感，但係都係有空間嘅。咁同埋買呢個單位嘅話，就係即係啲書台啊、啲衣櫃啊，全部咧就搞好晒㗎啦，啊唔使煩㗎啦，啊即係拎包入住啊。係啊，咁啲牆啊，全部都做好咗啦，同埋佢個書櫃咧都做咗個圓角位嘅，因為始終近床頭啊嘛。嗱呢啲仔細位、detail 位咧，通常示範單位都冇咁 detail 㗎嘛，佢都做翻俾你嘅。今次算係做得非常之唔錯㗎啦。啊，今日睇下呢個客廁啦嚇，咁佢就2個廁所啦，咁啊呢啲咁都全部都係交樓啊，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嚇。咁呢個咧就係台面同埋星盤一體化設計咧，方便你搞呢個衞生啊。咁啊下邊呢啲防水咧，全部都做得好足㗎啦。OK， 係。咁亦都係一個即係半自動嘅一個馬桶啦，同埋我哋嘅淋浴間啊，都係做翻呢個乾濕分離設計。重點最緊要咧係個名廁嚟嘅啊。OK， 所有牌子都係各立一個即係比較有品質嘅一個牌子嚇。咁啊睇下第二間房間。咁啊嚟到第二間房啦，呢一間房咧本身咧就係我哋叫陽光房啦，即係有一半係贈送面積嘅。咁收樓嘅時候咧係已經同你封晒窗㗎啦。咁只不過呢一間房咧就有一半贈送啊嘛。咁樣咧，佢個私密度咧就係會差少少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後面咧係會望翻咧我哋另外一個單位，咁所以可能呢一邊嘅簾要長拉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呢邊咧仲有個東面嘅窗，唔需要擔心啊。呢度咧就擺咗張米半床，咁啊同埋擺咗張書台，咁啊冇安置個衣櫃嘅，可能咧你可以用嚟做客房啊等等呢一啲咯。好，咁啊再轉過嚟睇埋呢個主人房啊。嗱，主人房。主套嘅設計啦嚇，當然有個洗手間啊，咁洗手間嘅面積咧都唔細嘅嚇，都 OK 啊，我覺得嚇，非常之闊落㗎啦，咁啊叫做咧就係交足功課㗎啦，咁啊我哋企缸啦，我哋嘅一個半自動嘅馬桶啦、鏡櫃啊、星盤呢啲咧全部都做好晒，同埋咧我其實幾中意呢啲一體化設計，因為咧搞衞生上咧非常之方便，同埋咧門後邊咧亦都有個隱藏嘅一個角落啊，隱蔽的角落啊，亦都咧呢個咧都係幫大家提前咧啊。做好咗啦！如果你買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就衣櫃都唔使整㗎啦啊，幫大家做好晒㗎啦。如果你話諗住平平地啊自己裝修嘅話咧，都可以揀翻啲啊樓上樓下單位啊，平翻50幾萬。係啊，真係爭好遠。係嗱呢度咧擺咗張米8床嘅，佢就冇安排三邊落床啦。咁但係咧呢度咧就仲有一個咧接近80嘅飄窗啦、窗台啦。咁佢後面做咗隱形櫃。咁但係望翻出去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正南嘅房間啦，就非常之開揚嘅。咁啊，除咗你後面嗰個衣櫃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個一排嘅5門上頂大衣櫃喎。
去到呢度去到2米有2米衣櫃㗎啦，嘅係冇錯。咁啊收納冇問題㗎啦。咁啊你點擺都應該夠咯吧？幾多衫都應該擺落，因為唔單止下邊喎，上邊仲有可以放啲床單被鋪啊、換季衣服等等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去玩完啊度假完之後咧，收翻埋啲床單被鋪咁有位置。好。咁我哋出去同大家咧就係再講講嗰個價錢啊！嗱，呢個101啦，就係3房2廳2個單位睇啦。咁啊呢個係頭先講啦嚇，名師設計嘅樣板房，包晒全屋嘅啲硬裝、軟裝啊，包你啲 cushion 啊、花燈啊，全部都係全部打包㗎啦。你係啦，睇啱咧買套咧就全部送俾你㗎啦，冇錯。咁就150萬，150萬。咁當你話喂，啲裝修唔係好啱心水喎，或者本身你自己做開啲飯嘅，我本身就識裝修嘅。同埋咧，本身我就中意再高啲嘅，因為呢一間示範單位係12樓嘛。咁我唔中意12喎，我中意其他數字，得唔得啊？都可以。可唔可以平啲啊？可以，你頭先講咗啦。係啦，幾多錢？95萬起嘅啫。係啦，95萬。係啦。咁你計一計數，你知啦，150同95萬咧，中間差咗咧55萬啦。係啊。咁啊55萬裝唔裝到咁樣嘅水平嘅話咧？更豪拆咗仲得喎，係應該係絕對係可以㗎，只不過話我懶得搞，你咪買呢套咯。你都係諗住本身就係做開啲飯嘅專家，或者你自己有啲即係個人嘅即係心水嘅話咧，不如慳翻55萬，自己搞啦。係當然啦。講真，攞一本出嚟裝修都有餘啦。冇錯。剩翻其實50幾萬咧，如果譬如俾我一個人喺大陸住，可能可以住到安享晚年嘅用到。因為50幾萬啊嘛，我一個月可能都係使3000零蚊、4000蚊，就算係5000蚊都好啦。咁一年都係講緊6萬蚊，咁6萬蚊就10年㗎咯喎。但係真係唔使咁多㗎喎。咁係，即係可以即係可以收下息啦，做啲定期啊等等。冇錯，係冇錯。OK 嗱，咁樣我哋睇完呢一間啦。嗱呢一間咧提翻啦，之前咧早2-3年前咧都係賣緊150萬起嘅。咁如果高樓層咧去到180幾萬，去到190萬都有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清貨啦。咁所以我哋都特登同大家介紹下，因為6期呢一邊咧係真係唔同嘅一個 feel 嚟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仲有啲大間少少嘅3房㗎喎。118係咪？係啊，我哋上去睇好嘛 ？OK，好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如果頭先101咧3房唔夠住嘅話咧，睇個大少少118平米4個房間，同埋咧呢度咧入住率都唔低啊。其實基本上成層咧都已經住滿晒人㗎，只不過咧呢度一層4個單位3間都住咗人㗎啦。係啦，因為呢一間係樣板間，咁啊一路都唔出售，所以未有人住嘅啫。咁可以睇到啦，隔離咧其實都有個私人嘅一個咧，就係入戶花園啊，明唔明？即係個陽光花園咁樣嘅。呢度咧同樣都有㗎嚇。冇錯。呢度台就話呢個位置咧。即係消防門之後咧，就係你自己私人空間㗎啦。冇錯啦。同埋將呢個有窗嚇。係啦。可以通下風咁樣嘅。所以咧，佢入邊咧亦都唔留一個玄關位俾你擺鞋櫃嘅。冇錯，因為前面有玄關㗎啦嚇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經過疫情之後咧，我哋好多人都習慣咗一入屋做咩啊？洗手。係。咁所以咧，洗手間好冇？一入屋就有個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，基本上咧就係都係收樓標準嚟㗎啦。嗱，呢個淋浴區咧就非常之寬敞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6期咧收樓標準咧，全部都係用智能馬桶咧，都係收樓標準嚟嘅，呢啲都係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下。咁只不過咧，如果你比較 fat 嘅情況之下咧，我會考慮咧就呢張將啲盞燈個位啊，改翻個浴室部。冇錯。係。咁啊更加 perfect 啦。冬暖夏涼啊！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咁啊，門口除咗個洗手間之後咧，亦都有個陽光房間啊。本身呢個咧係一個露台啦，係嘛？露台嘅話咧，即係咩？佢只係計一半面積嘅啫。咁當然大家唔使擔心嘅，發展商會提前咧幫大家做好晒風窗㗎啦。咁你可以作為一間咧就書房或者一間臨時性嘅客房都 OK 㗎。重點就係有一半空間係送俾大家嘅嚇。咁啊入翻嚟我哋客飯廳啦，見到啦，南北對流嘅一個效果啊。係啊，非常之中意咧就係兩面廳，飯廳、客廳。咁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個飯廳咧都唔窄。係嚇，呢個係重點嚟嘅，因為118房。同埋呢個客廳咧，頭先我都度咗下啦，開間咧去到接近4米嘅個開間啊，非常之闊綽、大氣，係嘛？呢啲 sofa 真唔嘢少啊！呢張 sofa 呢張 sofa 係可以瞓喺度，唔止1米幾啦。我坐喺度嘅時候只可以坐到係一半。冇錯。即係如果要挨到嘅情況之下咧，所以呢度真係咧成4米嘅一個開間嘅。係啊。咁啊，重點我哋睇下呢個露台嘅景觀啊嚇。係啦。咁咧，我哋成日都講啦，有着有唔着嚇，有筍有唔筍，價錢筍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當然冇咁開揚啦。係啦。咁啊，提前同大家報價錢啦。呢個單位都係咁樣賣過係嘛？係啊，嗱呢個單位咧，嗱樣板間呢個單位其實好抵嘅。
120萬總價，就眼見所有嘢咧就跟晒俾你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喂我唔中意喎，樓上樓下有冇單位咧都有嘅，總價105萬起，咁啊比起之前咧都係平咗幾十萬嘅近。咁啊見到啦，望海就一定係朝南㗎啦嚇，係朝南㗎啦。咁嗰邊咧就係朝西嘅嚇，嗰邊係朝西嘅。咁啊見到啦，呢個單位點解會好似平啲咁解咧？因為大家睇到啦。即係一分錢一分貨啊！當然有啲樓咧會擋咗部分嘅海景嘅嚇。咁啊當然咧仲有2條罅㗎嚇。但係呢條罅咧比香港好多海景樓咧都闊嚇。呢條罅咧唔係一條窄嘅罅嚟㗎。係啦，但係咧喺呢條罅裏面咧，你會睇到呢度嘅咧，其實個入住率都好高㗎。呢個可以睇到啦，其實。上上下下啦，隔離左右咧，即係千祈唔好話即係我哋咁啊，維港半島呢度有冇人住啊？係啊，真係都幾多人。尤其是啲高樓層，基本上都已經係全部住晒、入住晒，有啲又做埋風窗啊等等呢一啲㗎啦。冇錯，咁你可以睇到個入住率同埋睇我哋個朝向嘅景觀，同埋呢個都係我哋客廳啦，就連通我哋嗰個睡房嘅一個露台㗎嚇。呢度個露台咧，呢度差唔多咧成7米咁。推杆係冇問題㗎喎。OK 㗎。係啊，話碌拎都冇問題㗎喎，有僆仔嗰啲咧。即係小朋友喺度，譬如跑步、踩單車，我覺得都可以。係啊，冇錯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夠空間俾大家。當然樓下都好靚嘅花園平台啦嚇。OK。OK。咁我哋入翻去我哋嘅客廳啦，再睇睇個餐廳啊。頭先阿肥姐講咗啦，餐廳個空間咧係唔闊嘅，因為咧其實佢都做咗個咧就係呢個餐邊櫃係啦，一個好強大嘅收納系統嚇，可以做餐邊櫃、酒櫃等等嘅。係啦。咁啊中間都擺張大長台啦。係啊。其實甚至乎你話喂，我好中意圓台得唔得？其實4人6人圓台其實都係冇問題啦。係啊，絕對冇問題啦。絕對空間係夠嘅啫。絕對夠，所以大家放心。我入去廚房望一望嚇。嗱，其實呢個廚房咧就同咧101個廚房咧係差唔多嘅啫。你會見到啦，佢留嘅位置都係擺唔到雙門雪櫃嘅嚇。咁跟住方太嘅2件套係為大家準備好啦。抽煙機啦，明火煮食爐啦。係啦，咁啊亦都係竹美嘅設計嘅一啲嘅上面嘅吊櫃同埋地櫃，係啦，咁啊呢啲都做晒。咁同埋一個向東面嘅窗，但係呢個窗就大好多啦。冇錯。呢個窗就大好多啦。呢個舒服啦，喺度即係洗下碗啊、洗菜都 OK 嘅。係啊。又洗乾埋。係啦，咁同埋你俾我嘅時候，可能呢度咧又換咗佢啦。都可以，其實你都隨時可以換嘅啦。係啊，呢啲全部可以換。係。好，咁啊睇下嗱，我係南北對流咧就雙露台㗎，咁啊呢邊咧餐廳咧同樣有露台嘅，咁啊呢邊就係西向啦嚇，西向啦。北向啊。北向北向 sorry。咁啊見到啦，嗱呢度咧。好多人話：喂，維港半島好似冇咩配套啊！嗱，現時係冇啊，老實講，現時係冇嘅。咁啊嚟緊有冇咧？咁嚟緊其實就喺大家喺鏡頭前方咧見到有啲咧幾層高嗰啲啊，由左邊去到右邊都有嘅，有6期一個商業嘅中心。咁啊，都係做翻啲社區配套啦，可能啲咁街坊嘅超市啊、便利店啊、便民服務等等嚇，都會集中喺度噶啦。大家就要有待啦呢樣嘢。咁跟住咧會見到咧前面鏡頭咧呢度有條路嘅，嗰邊就係5期啦。嗱5期咧係有條路直接可以過到嚟，因為咧做得商業嘅時候咧，咁啊梗係大家用啦，唔係淨係靠我哋6期去支撐個商業噶嘛。咁所以你哋唔使擔心喎。喂，6期未起晒㗎喎，咁少人邊度有人嚟幫襯啊？點樣可以開到個商業啊？其實就真係唔需要擔心。佢到時會開翻條路過嚟，咁啊令到5期啲人咧，山上面嗰班客啊，嗰班業主咧就會過翻嚟嘅。係啦，同埋好多朋友仔可能即係我平時我冇揸車嘅話咧，咁點算咧？其實唔緊要㗎，大家知道啦。即係碧桂園啊，十里人灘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村巴咧喺度羅湖啊、蓮塘啊呢邊咧過到嚟呢度嘅。咁現時去到1期、3期同埋5期維港灣，咁其實嚟緊咧都會上埋我哋呢個就維港半島呢邊，就係佢哋嘅商業中心嗰個位置。咁啊，甚至乎我啲車話班次唔係好密喎，唔緊要啊。其實區內咧發展商都安排咗㗎啦，第3方合作方啊，咁啊幾多錢咧？一個電話即刻到你屋企樓下，5蚊雞嘅啫，5蚊雞可以去翻3期嗰邊㗎，去翻半海雲山，去翻3期交通中心，或者你想我想搭高鐵翻香港都得，咁就15蚊一個，15蚊一個人，非常之方便嚇。好，咁我哋睇完呢個即係周邊配套嘅話咧，我睇睇啲房間啊。頭先講啦，呢個係4房啊嘛，咁除咗門口有1間房間之後咧，咁其實咧裏邊咧仲有3間房㗎。好啦，我入去嗱，呢度就第2間房啦。嗱，第2間房咧，佢咧就擺咗張咧，就係我哋香港俗稱嘅4尺床啦，就未去到米半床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嘅衣櫃咧就為大家準備好㗎，都係上頂嘅。咁同埋呢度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哇，一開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已經出到個露台，一瞓醒嘅時候，第一眼望出去嘅時候，晨光第一線。係啦，咁所以都係舒服嘅。同
同埋呢啲咁嘅單位，講真係即係一線臨海嘅單位咧，真係非常之罕有啊。冇 OK，錯。咁我哋再轉過嚟睇下第三間房間啦啊。咁第三房間咧，佢就醒目啦。咁啊，因為窗台咧都80cm 咁深㗎，同埋都係贈送嘅。咁我哋利用個窗台咧，做嗰張就5尺床啦，1.5米床啦。咁啊，呢邊咧可以做翻啲咁嘅衣櫃啦。咁令到咧成個中間呢個活動空間咧非常之寬敞啊，可以上面做啲吊櫃。呢度咧整張大書台啊。咁啊，好多地方可以俾小朋友喺度玩啊、娛樂咁樣嘅。嗱，好啦，入到嚟重頭戲啦，嗯就係主人房啦。嗱，呢間主人房咧就係講緊呢間屋咧個客飯廳有幾闊，呢度就有幾闊啦。所以咧一入到嚟嘅時候，你可以睇翻個套廁啦。嗱，套廁咧其實咧比個客廁咧係仲要大咗嘅，因為佢呢個飄窗位都好大下㗎。咁基本上咧就同呢個嘅公共洗手間係冇乜分別啦。咁啊，少少意見都係換翻個浴室部啦。係。好，到時買咗送唔送先？送2部都送，係啊，咁同埋咧佢咧3部喎，2個洗手間加埋廚房喎。係喎，廚房都要嘅喎。好，3部就3部啦。咁咧同埋咧，佢個設計師咧都好仔細地，因為我哋女士咧都要化妝，化妝咧其實經常要用到水，咁所以咧佢就將咧嗰個梳妝台擺咗喺呢度。點解佢唔擺窗面咧？窗面嘅自然光都係有限嘅，自然光係唔夠光化妝嘅。咁所以咧佢就擺喺呢度咧，最緊要就係方便我哋洗手啊、洗嘢啊等等啊呢啲咁樣樣咯。同埋佢雖然咧就係冇一個即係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啦，但係都做咗一個好長嘅一個衣櫃啊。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啊6扇門㗎啦，差唔多咧去到成3米咁闊嘅一個大衣櫃啊。咁啊基本上 OK 㗎啦。咁啊床都係大床啦，你中意1.8米、2米咧，絕對係擺得落嘅，非常之闊落嘅一個空間啊。咁啊朝向都係朝翻南咧。係因為呢度好寬敞，即係就算你再擺多張按摩椅都冇問題。其實如果你話我想即係有個步入式嘅衣帽間都冇問題，呢張床咧推到窗邊嗰邊咧，呢度咧可以做一個衣櫃。即係如果你唔買樣板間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有好多嘅，即係你俾我嘅時候可能會倒轉翻去咯，因為咧個床頭咁樣嘅時候係望多咗個海嘅，咁跟住我可以擺張按摩椅，或者喺呢一度咧就做一啲手腳，係令到咧可以坐喺度好休閒。因為我哋頭先喺個露台嗰度都見到啦，好多人都係好舒服咁樣喺度目光浴。有啲人做緊 yoga 啦、瑜伽啦，係啊，拉提嗰啲啊，係啊，頭先都見到有個非常之唔錯嘅一個生活方式啊！嗱，講翻呢個單位咧，就係118平米啊，118平米。咁如果你想，我懶得搞啦，我就要呢套樣板房。頭先講咗，係啦，啲風格係啱你嘅話咧，就係120萬。冇錯，總計120萬。係啦，咁你話我都係覺得麻麻地喎，爭少少啊，唔係我。即係我又覺得，喂呢度咧有少少衝喎，咁我裝修呢度整翻對門，就唔使就正衝門啊嘛，仲要衝完再衝。即係想發揮你嘅想像力啊、創意嘅話，又點搞咧？就樓上樓下都有嘅，105萬嘅啫。咁啊呢個抵好多喎，講真。係啊，15萬喎。頭先係爭15萬，就幫你搞掂晒啦。呢啲花花草草啊，杯杯碟碟啊，訂製啲櫃啊、台凳啊，全部咧就送晒㗎。係啦，拎包入一炮過㗎啦，一口價嚟㗎啦。係啦，咁啊悉隨尊便啦。咁但係咧同樣咧就係，如果你話喂我唔一炮過俾按揭得唔得啊？上足會㗎，放心。就算呢一間都上足嘅。係啦，即係連埋裝修上。係啦，因為我哋總價賣82萬啊嘛，咁啊連埋裝修上到足晒，唔需要擔心。咁咧就首期就係成本啦，係啦，咁即係成本屈指一選就20萬唔使喎。最低成本啦嚇，最低嘅成本。係啦，OK。嗱咁如果觀眾朋友都有興趣，之前咧就其實都中意㗎啦，硬係就係覺得有少少貴落唔到手。嗱，今時今日係一個好嘅消息啦，咁同埋咧嗰陣時咧就好多都未起晒㗎嘛，尤其是一棟啊嗰邊啫，喂起咗年幾㗎啦喎。其實老實講咧，嗰陣時都驚驚地㗎。係啊，我有啲客都驚㗎，換貨啊等等呢啲。碧桂園係啦，啲朋友仔都驚驚地嘅，同埋嗰陣時嗰個價咧都有啲高嘅，虛高咁樣虛高嘅。咁而家咧比較貼地啲啦，實淨啲，同埋咧唔使擔心啦，都起好晒。係啦，整個6期嘅1期啊，第一部分咧已經全部起好晒㗎啦，即係包括一棟。咁我哋咧嚟緊咧都會去一棟嗰度咧拍攝俾大家睇嘅，嗰度就最靚嘅超一線海景。係啦，你要睇晨光第一線，日出冇問題；你要睇日落嘅晚霞冇問題，全部都可以滿足到你嘅需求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咧，即係我都有句啦，即係實地過嚟睇一睇會好啲啦。冇錯啦，因為樓層高低咧，其實都有影響，講真，景觀都有變化嘅。咁你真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實地過嚟睇一睇。你想買邊層？
就帶你去邊層睇。冇錯啦你中意裝 OK 修就可以買呢個樣板房。啊，你係啦中意自己搞嘅話，亦都可以買啲咧就普通膠標嗰啲又可以。係啦，又或者我2203我唔中意喎，我中意屬木嘅，我中意2503得唔得啊？咁啊，到時就再睇啦，好嘛？嗱，觀眾朋友有興趣可以打翻電話俾我 f 我電話係93899252嘅。冇錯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暫告段落好嘛？好我哋咧轉頭再見。OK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